而家係安裝嘅説明啦。咁我哋首先掃完呢個 QR code 之後，撳入 QR code 嘅網址，然後下載應用程式，撳下載，開啟安裝。咁有機會佢會被封鎖嘅，咁我哋撳更多詳情呢一度，撳仍要安裝，開啟。呢度要揀允許，咁有機會佢會跳走嘅，咁我哋要做一啲設定，咁我哋係設定呢一邊去揾應用程式，之後去揾返我哋嘅 App， 撳入權限，將呢一邊不允許嘅權限全部打開。揾返我哋嘅 App， 呢個時候佢應該就可以成功打開啦。咁我哋第一次安裝完之後呢，要首先做一啲設定嘅。咁我哋撳左邊呢一個三條線，撳系統設定。咁要 make sure 你嘅藍牙有打開啦，同埋你嘅機器有打開，然之後係有着藍燈嘅。咁我哋首先撳呢一個圓碌碌嘅雙箭墜，咁我哋撳呢一個裝置啦，然之後要設定我哋檢測人員編號嘅，咁貨3號我打 TST 啦，咁會顯示設備資訊存檔成功。咁我哋第一次去做檢測嘅時候呢，會需要先有一個會員資料嘅。咁我哋先撳入檢測模式，撳呢一個手動輸入會員 ID， 之後貨3號我打000啦，同埋 test。OK， 咁揀返你嘅生日，呢邊可以揀年份啦，左右係揀月份同埋日期嘅。然之後撳右邊呢一個箭嘴進入去檢測。咁我哋首先呢一個呢係我哋空間所有嘅能量，咁我哋會有兩個模式嘅。咁兩個模式我分別就再有兩段 video 可以畀葉生去參考嘅。